好嬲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咧做咗成日嘢，係啊，拍攝咗成日嘢。咁我經理人咧就話獎勵我，俾我揀今晚係食乜嘢。咁但係呢個時候咧已經係差唔多接近12點啦。OK，咁但係我揀咗我自己最中意食嘅嘢就係火鍋。佢呢個叫地攤火鍋，我未試過，亦都未食過。咁而家入去揀嘢食，佢好特別嘅，自己中意食咩就攞咩嘢。嗱，正如我聲嚟講啊，喂，咁多個雪櫃，咁多嘢食。點搞咧？逐樣嚟，我哋呢邊先，好冇？哇，3溝8一款 ，OK 喎，啲價錢，好咯。咁啊，好，攞咗自己中意食嘅嘢先。誒，嗱，我真係未嚟過啊，原來。嗱，係咪啊 ？OK， 好，攞呢一個，呢個佢冇介紹喎，我認得佢個樣喎。佢係叫咩啊？粉絲 ，OK， 粉絲。好，跟住咧，手工拉麵。即係人手應該磨粉啊、切啊咁樣做咩啊？意麵咁犀利噶喂 ！OK， 好，陣間先，因為呢啲食肉獸，知咩叫食肉獸？食肉獸梗係食肉先啦，係咪 ？OK， 好多丸，有豆卜啦，有蝦丸啦，係啦。呢個，我諗香港係冇喎。三文魚丸喎，三文魚試一試咯，係咪？好，咁跟住豬肉丸啦。咦，呢個盤唔夠我栽喎。OK， 哇，你知唔知打邊爐最重要係乜嘢啊？嗰個午餐肉啦。所以咧，我話食嘢唔一定要貴噶，係啊，最緊要係配搭啱好食。因為我嗌咗個麻辣鍋午餐肉，呢邊係牛肉丸。嗱，反而咧呢一間啊，我唔知係咪間間都係。如果牛丸嘅話咧，香港係好多有幾款嘅，即係有黑椒牛丸啊、牛筋丸啊，同埋純牛丸咁樣。咁呢度就得一款，咁都冇辦法啦，都係要食嘅。咁啊，仲有呢啲細細粒魚蛋啦，加落麻辣度啊，應該係冇得頂啦。好，跟住呢，哇！我以為佢冇海鮮食，佢有嘅，就12溝8，佢有海鮮食嘅，有蝦啦，哇！有魚啲，佢原來咧每一樣嘢係有價錢嘅。我以為鮑魚都12溝8，但係鮑魚係23個8，係啦，佢12溝8係大頭蝦，係啦，咁佢好均真嘅。哇！呢啲精髓嚟啊！我放低先，哇！我最中意嘅嘢，紅咗添佢啲字。嗱，牛啊，呢個豬啦，係啦，哇！呢個牛呢啲即係你唔好講笑，即係你話咧打邊爐啊，大佬啊，睇唔知會唔會被丟翻落個雪櫃度咧？我唔理佢啦。哇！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呢啲咩嚟啊？見唔見到邊個啊？知唔知邊個啊？古天樂先生啊，張國榮啊，周星馳啊，呢啲全部都係紅人嚟噶。話你聽啦，有一日嚟到呢度咧，你會見到我張相喺度。時間嘅關係咧，已經錄好晒啲嘢啦。好，咁試一試。嗱，呢個唔使介紹啦，就麻辣啦。呢一個咧就酸菜湯，我打邊爐未試過嘅，飲下個湯先。好味喎，啲酸菜好味喎。good 個湯，好啦，咁啊，梗係要試我至愛牛肉。牛肉啲人話咧，我有朋友話咧，擺落去湯一下就拎得上嚟食噶啦。我年紀大啊，唔夠膽，錄多陣先。OK， 口感有嘅，牛肉味就唔係太濃，咁但係如果呢個價錢嘅話咧，就對得住嘅。OK， 公平嘅呢個，口感係有。OK， 好，有啲丸啊，我都唔記得咗攞啲咩丸啊。呢個就係嗰個三文魚丸啊。食唔到三文魚味。一粒丸嘅味啊！到呢一粒係牛丸，應該係牛丸，又係我最中意嘅。但係佢睇佢色水咧，一般啫。因為我覺得啲牛肉丸應該係好深色嘅，係啦。咁呢個睇落個色水啊，一般。對得住個價錢咯，3溝8。完，好啊！哇，你話呢個
午餐肉啊，大佬啊！有啲人咧覺得咧你打邊爐，你梗係唔好食呢啲嘢啦，因為呢啲比較平啊嘛，價錢。但我本人唔係平嘢唔一定冇好嘅。午餐肉睇下呢度先，好嬲，一樣味道，同香港口感一樣。我話俾你聽，我轉頭就入去攞多個公仔麵擺落去爐，再攞多一碟都係唔夠，一碟得4塊午餐肉，攞2碟午餐肉撈埋落去午餐肉公仔麵。嗱，所以話咧，食嘢就唔一定要貴嘅，即係平嘅好食，貴嘅又好食，係咪？咁啊，而家同埋我呢個幾好風味啊，係咪？戶外打邊爐，咁最緊要係乜嘢咧？最緊要係我經理人同我獎勵我啊嘛，做完嘢係咪？又俾我揀食乜嘢，係啊，但係陣間俾錢唔知係邊個俾。